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微軟嘅視窗系統，係一個全新安裝嘅系統嚟嘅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日會講啲咩咧？睇一睇先啦。嗱，當一個微軟視窗系統喺個電腦全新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睇到咧，佢有好多預先安裝嘅程式喺度嘅。咁但係唔係每一個程式我哋都會啱用㗎。啊，例如話遊戲機啦，呢啲簡單嘅遊戲啦，或者其他嘅部分啦，咁你會發覺咧，佢會有好多裝咗落去嘅。好啦，嗱，咁究竟微軟裝咗幾多預先安裝嘅程式喺度咧？咁我哋撳一撳全部睇一睇啦。嗱，全部呢一度嚟講咧，咁其實你會睇到咧，裏邊咧就係一啲微軟本身個系統預先安裝嘅軟件啦。嗱，由於呢個係一個全新安裝嘅電腦系統啦，咁所以嚟講咧就冇任何額外嘅軟件裝落去嘅。而家你望到呢啲咧，就全部都係屬於微軟視窗系統預先安裝嘅軟件嚟嘅。好啊，咁但係咧唔係每一個軟件個個人都啱用噶嘛。咁如果有啲軟件你係唔啱用，咁你又唔想保留嘅喺個電腦系統裏邊嘅話咧，可以點做咧？咁呢度咧，我哋會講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亦都係微軟系統咧本身嘅功能之一嚟嘅。首先開始，跟住設定，然之後咧應用程式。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要選擇已安裝嘅應用程式。嗱，咁喺呢度咧，你就會睇到啦。而家咧，佢係話俾你聽，佢揾到31個嘅應用程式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買一部全新嘅電腦，佢有一個全新嘅微軟視窗系統，或者你自己安裝咗一個全新嘅視窗系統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佢已經係有咁多嘅軟件裝咗落去噶啦。但係好多時咧就有啲軟件咧，我哋未必啱用嘅。嗱，咁呢度你會睇到啦。好啦，咁你可以諗一諗啦，就話如果嗰啲冇用嘅軟件，裝咗喺個電腦嗰度都係牙位嘅啫，咁移除佢得唔得咧？係冇問題嘅。嗱，舉個例，譬如話 Xbox 遊戲機軟件，我唔需要嘅，咁你可以點做咧？睇下呢個3點呢個位置，嗱，咁喺度撳一下滑鼠，然後撳解除安裝。咁你一撳解除安裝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叫你確認係咪要解除呢一個軟件嘅安裝嘅。咁你只係需要撳解除安裝就可以啦。咁留意下啦，你一定要好清楚知道你係要移除啲乜嘢嘅軟件，唔好撳錯。如果撳錯嘅話咧，就還原唔到嘅。舉個例，譬如話新聞，我唔需要嘅，咁我就只係需要指住呢3點，撳一撳滑鼠，然後咧我揀解除安裝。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佢話俾你聽啦，你係咪真係要解除呢個軟件？咁留意一下啦，就話你揀咗新聞啦，咁即係話唔好揀錯。咁你確認咗冇問題啦，你就撳解除安裝。當你移除咗呢個軟件嘅時候咧，咁你發覺喺呢一度咧就唔會再見到佢噶啦。咁同時嚟講咧，你會睇到咧就話而家個程式咧就會少咗一個。再落嚟做多一次第二樣啊 ，Xbox 我唔要噶啦，指住呢個位撳一撳滑鼠，然後選擇解除安裝，跟住確認解除。咁 Xbox 你唔玩嘅時候咧，相關嘅軟件咧你都可以唔要噶咯喎，譬如話 Xbox Live 啦，咁都係嗰樣嘢啦，撳一撳呢個位置，解除安裝，確認解除。好簡單。咁喺度嚟講咧，其實最主要就話，如果我哋將一啲我哋唔需要用嘅軟件移除嘅話咧，咁佢有幾個好處嘅。咁第一就話呢個電腦硬碟咧會慳翻啲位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咩咧？
如果你安裝咗之後咧，可能佢會有部分嘅軟件咧，就會喺背景嗰度做一個執行嘅。如果你移除咗之後咧，咁你除咗係令到你個磁碟空間會係多翻啲位之外咧，另外一樣咧就基本上電腦嗰個電腦資源咧，就會係比較用得少啲啦。咁變咗咧，你可以有多啲嘅電腦資源可以用。好啊，嗱，再睇一次，開始設定應用程式，已安裝應用程式。嗱，咁嚟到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再揀一個啦。嗱，譬如話 Team 啦，呢個係視像會議嘅軟件嚟嘅。如果你係唔用嘅話咧，都係嗰個方法，指住佢3點呢個位置，撳一撳滑鼠，然後選擇解除安裝，跟住確認解除。嗱，咁你完咗之後咧，佢就冇咗噶啦。咁如果你睇翻上邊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呢度相對亦都係已安裝嘅程式咧都會細咗嘅。嗱，咁喺呢度嚟講咧，你有啲乜嘢軟件唔要咧，就由呢一度去睇啦。嗱，咁你記咗一樣嘢咧，如果你決定咗唔要之後咧，當你移除咗之後咧，你係冇得還原嘅。如果你係需要再用翻嘅話咧，咁你就要上翻微軟嗰個App Store 啦，即係嗰個程式商店嗰度咧，下載翻落嚟啦，或者喺微軟嘅網站嗰度揾翻相應嘅軟件，將佢下載然後安裝嘅。咁呢個要留意啦。咁移除軟件係相當之方便同埋簡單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最基本嘅方法嚟嘅。